neighborhood 真係好清靜啊 ！Just next to Vatican City。呢個係 Rome Termini Station，依家我哋坐火車去 Florence。So 好彩啊，今日有 strike， 但係我哋咧走去問 customer service 咧，佢就話我哋個 train not affected 啦，但係我哋又唔清楚啦。So 希望啦就冇咩 affected 啦。佢哋呢度咧 Europe country 咧怎場都會有 strike 嗰啲工作人員啊，因為冇加人工啊，升職加薪啊。所以我哋依家等緊我哋嘅 train 咯，12:25，就希望可以順利到 Florence 啊。OK， 我哋嘅火車終於到咗啦 ，Platform 1， 我哋依家要坐呢個火車去 Florence。OK， 我哋終於到咗呢個 Florence 啦，呢個 train station。依家我哋 check in 我哋嘅 homestay 先啊。我哋依家已經 check in 咗 Florence 個 homestay， 話呢個 host 咧好好啊，有介紹我哋邊度食嘢，有介紹我哋個屋企，跟住咧你睇下，又有呢個千秋，有 sofa， 跟住好靚擺設到，跟住有呢個 skylight 嘅，跟住張床就喺上高啦，瞓上高，跟住又有 heater。電視機咁大架，跟住要睇出嚟咧有公園嘅，有細間啦，但係啱啱好似 studio 咁嘅 size。上去睇下張床先啊！哇，張床都幾靚喎，擺設到。就係一入門口啊！一入門口就睇到個廚房咗，跟住又可以煮嘢，有咖啡機。呢個就係呢個廁所啦。佢哋呢度意大利咧有兩個嘅，一個係俾你用嘅，一個攞嚟洗嘅。所以呢個就係個 bathroom 啦，執到幾乾淨下啦。OK 啦，使乜係咁大間咯？呢個大間少少，